嗱，去潛水咧都要用防曬產品㗎，咁記得咧就要揀翻一啲咧海洋友善嘅防曬產品啦。嗱，如果你去白流外潛嘅時候咧，揀咗啲成分對海洋有害嘅防曬產品嘅話咧，咁就要罰款1000蚊美金㗎啦，記得留意啊！Heidi 同主持人玩遊戲，仲教潛水新手啲小貼士。嗱，如果大家想去潛水旅遊嘅話咧，當然事前咧就要做好多啲準備啦。咁所以今日咧，我哋就繼續有阿 Heidi 喺度咧，就同我哋講解下嘅，係啦。咁我哋今日仲會有啲即係小遊戲玩下啦，就等啲觀眾都可以一齊了解一下，係咪 Alice？ 係啊，我就覺得你會大壓力啲咯，因為你識啊嘛。咁所以如果你答錯嘅話咧，咁就係喎，因為玩你哋定玩我啊？係玩我哋嘅啫，係嘅啫。你係啦，我哋唔會判咯，我哋唔會玩嘉賓㗎，你放心。係啦，咁我就講解下啦。咁我哋就係選擇題嚟嘅。係問題咧就有3個答案啦。咁但係其實個答案可以係1個以上嘅。好啦，咁我哋嚟睇睇咧，即係我哋嘅題目係啲咩先？係啦。去外國，例如馬爾代夫有咩牌照先至可以潛水？即係其實係想講，究竟我哋有啲咩牌先可以潛水咧？不過咧，尤其是啲人想去外國潛啦，咁佢都會諗啊，不如考個牌先啦。可能喺香港考完之後去外國潛，或者喺外國考都得嘅。A、B 咧，我都有就啦。must 㗎啦。哦，所以咧就一定係 A。咁 C 嗱，如果佢寫得體驗嗱，即係 A 咁一定係初階，跟住就進階。咁 C 佢體驗潛水好似有啲 tricky，但係你諗下喎，如果體驗潛水喺個岸度，就唔係叫體驗潛水啦。所以體驗潛水應該都係可以落水潛嘅。我咁樣諗，唔係，但係佢嘅意思即係話，如果你係體驗潛水，其實都可以潛水。但係其實都可以潛水，啱啦。咁所以呢個係有啲高難度嘅呢一條題目。係咪啊？即係有啲佢哋諗住 fit 我哋啊。好啦，我哋睇下第2條問題啦。潛水後需要幾耐先至可以搭飛機？C 咯，係咪啊 C 啊？因為根據即係之前傾偈，佢就話搭飛機前1日佢唔會潛咁樣。咁我諗你料啊？唔係，我係有專心聽書。係咪啊？答案係 C。好，咁正確答案咧係 C 嘅，咁就係18至24小時啦。但係一個準確嘅數字咧，通常我哋都會睇潛水表嘅，因為會 base on你嗰個潛水深度啦。係因為每個人嘅潛水深度同潛水時間都唔一樣，咁所以佢個最準確時間就係每一次嘅潛水其實都會有少少差別嘅。咁但係當你覺得啊，如果安全性嚟講咧，咁梗係1日唔潛水就最穩陣啦。係啦，係啦。好，明白啦。咁我哋繼續下一題。睇下先。係啦，潛水旅遊係住邊度咧？3個都可以住啊，只要佢有屋就住得噶咯。你又啱。佢有屋，係咯。不如我簡單啲用香港嚟做例子啦。咁我哋可以住喺 A 南丫島啦，或者 B 我哋住喺水上人嗰啲屋啦，係咪？咁 C 咧，我哋可以住喺大圍啦。哦，係啦，即係其實係以上皆是。咁點解住喺大圍都可以潛水咧？因為我係揸車去潛水嘅。咁就係一個岸潛，其實都做到嘅。咁其實外國有好多地方啦，譬如之前我喺澳洲 Sydney 咁樣。咁其實喺 Sydney 可能去緊旅行，我唔係一定要 M4嗰個潛水嗰個旅程係一定係全潛水嘅。我純粹可能去 Sydney 旅行嘅時候，我想抽一日時間去潛下水。咁我就去咗可能係一啲 Sydney 嘅內灣、一啲沙灘，咁我已經可以孭住啲樽落去潛水，咁呢個都可以係咁樣做咯，咁去 chill 啲。如果你呢個方法，可能其實佢都唔使特別住添啊，可能唔使啊！你去任何地方旅行，因為覺得潛水最正嘅地方就係其實好多地方都有海噶嘛。而我哋唔一定係一定要 plan 成個旅程都要係10幾日都要潛晒水咁樣。咁而係我哋可以去任何地方嘅時候都諗啊，其實嗰度附近有冇得潛水咧？我攞1日時間出去 scuba diving 得唔得咧？得㗎喎。咁我哋可能租樽自己揸車去又得，或者裝當地嘅 tour 都得。好，咁其實我哋咧都仲有幾題嘅，咁我哋下一 part 就繼續啦，睇下。我覺得目前我係跟到你哋進度嘅，係咩？係啊，你唔係抄我噶嘛？我唔係望住你。OK，啱啱都算答得幾順利啊，我覺得。係嘛？我覺得你都係跟我啲答案啫嘛，係咪？我唔係，梗唔係咯，我自己思考㗎。喺側邊，乜嘢狀態唔可以潛水咧？你覺得係咩啊 ？A 係感冒鼻塞，B 係糖尿病，C 係哮喘。你睇佢好認真，係有哮喘唔可以。我咧就答 A 同 C 啦。
點解？因為我哋要做呢個減壓啊嘛，咁所以減壓嘅時候咧，如果鼻塞咁你就做唔到嗰個反壓啦，應該係話，咁佢就會塞住咗。因為我唔知反壓點樣整，果然係有上堂。所以我知道 A 一定，咁 C 就應該即係如果以哮喘，驚你突然之間有咩事落去病發，所以我覺得係 A 同 C 咯。係啊，答案係以上皆是嘅。哦，糖尿都唔係 D 都係啊。係啦，咁其實係啦，我哋平時潛水教練嘅角度咧，佢有3種狀態咧，我哋都會叫佢去攞醫生證明嘅，就係呢個糖尿病啦、哮喘啦同埋癲癇症。咁我哋呢幾樣如果佢有咧，我哋都不如你去睇醫生先啦。咁當然，譬如有咗 BB 啦、孕婦啦，我哋都唔潛。好，下一題。去外遊潛水必須嘅裝備，呢條我又冇乜理由唔識答喎，所以等 Alice 嚟答啦。咁呢個我都覺得呢兩個係 must，但係手套我就唔知道，因為我有見過佢哋，即係之前阿 Yoyo 佢哋去潛水嗰陣，我見到都係冇手套嘅，所以就覺得應該係 B 同 C。係啦，呢條兩個都啱嘅。咁手套究竟係咪必須咧？反而呢一個係一個幾有趣嘅答案。係咪可圈可點咧？即係有啲地方可能要，有啲又唔使咁樣。有啲直情係犯法添。因為佢有啲水底嘅法律咧，其實每個國家都唔一樣啦。譬如澳洲其實佢唔俾戴手套落去嘅，因為你戴手套真係會攞嘢。佢驚你會去可能執佢啲鮑魚啊，可能會係啦，咁佢就調翻轉去。你 suppose 應該唔帶任何嘢嘅，所以你都唔應該戴手套咁。咁但係譬如我哋有時去執垃圾啊，可能會去掂到啲棄置漁網啊，或者係有啲人去做一啲特別啲嘅嘢，或者防保暖啊，咁我哋都會戴手套。咁香港係冇呢個限制嘅。係咯，有冇啲俾新手嘅 hint 啊？因為新手咧，佢未必會有自己嘅裝備。佢好多時可能一開始嘅時候就會租用裝備啦，咁所以我哋要好地檢查裝備呢一樣嘢，同埋一定要跟當地嘅 tour guide、dive guide 去完成嗰次潛水咯。新手記住，潛水係 buddy system 啦。我哋係要2個人一齊潛啦，唔好做 solo diver 啦。咁樣去潛水。係啦，唔好單獨潛水啦。咁就有個照應啦。咁水底嘅事就冷靜喺水底度解決，咁就冇事嘅。其實潛水好安全嘅。好啦，咁多謝 Heidi 今日嘅分享啦。咁希望如果有一次可以帶我潛下水咯。係啦，聽完都有興趣嘅其實。好啊，下次啊。香港都不錯。佢有份表題擺定咗俾你㗎啦。係啊，係咪？佢應該即刻好㗎啦，係咪？佢一陣間俾你即刻填表㗎啦。好啦，咁多謝晒。好啦，拜拜。